咁我哋平時咧就好少喺度食嘢㗎，通常食完晚飯先過嚟行。但係今日咧，我哋就諗住試呢一間。嗱，嚟得泰國點會唔食咖喱蟹啦？呢個係我今晚最期待嘅 dish 嚟㗎。大家好，我係蘇。今日呢集同大家嚟到咧曼谷嘅Asiatique。咁我諗有嚟過 Bangkok 嘅你咧，對呢度都唔陌生啦。面前呢個咧就係呢度最有代表性嘅摩天輪啦。話呢邊賣精品嘅咧都唔少吉鋪喎。中間啲餐廳咧就睇落燈火旺盛啲。呢間啲花生雪糕咧，我哋之前試過，味道就一般般。另外呢度咧有好多唔同嘅位俾你打卡㗎。咁喺海旁呢邊咧，人咧會比較多啲㗎。咁我哋平時咧就好少喺度食嘢㗎，通常食完晚飯先過嚟行。但係今日咧，我哋就諗住試呢一間。咁呢間餐廳咧主要係食泰國菜㗎。咁呢度嘅價錢咧，遊客區嚟講咧，我覺得係正常嘅。咁因為我哋人咧就比較多，咁所以我哋就嗌咗好多唔同款式嘅餸嚟試下。咁第一個相咧就係一個雞串燒啊。咁佢係燒得 OK 嘅，個肉唔會太乾。想再濃味啲咧，可以點埋呢個沙爹醬。咁佢個味道咧都 OK 㗎。呢個青咖喱豬咧係阿茄汁話要點嘅，但我覺得咧煮得比較稀啊，唔係幾夠味。另外呢個柚子沙律咧真係唔係幾識欣賞啦，最尾都食唔晒。仲有呢個燒魷魚，就算點埋個泰式酸辣醬都好，都係冇乜味㗎。嗱，跟住呢個炸鱸魚咧就有味啦，就係有個鹹味。嗱，嚟得泰國點會唔食咖喱蟹啦？呢個係我今晚最期待嘅 dish 嚟㗎。但係咧佢都令我有啲失望啊。反而呢碟炒芥蘭苗咧又炒得幾好食喎，衰鬼。跟住你估唔估到呢個咩湯咧？呢個係其實冬陰功湯嚟㗎。佢真係食神嚟喎，真係估佢唔到喎。呢個湯又幾好味喎。最尾就整多個澱粉質埋齋。呢個 pad thai 咧就不過不失啦。咁呢間餐廳呢個性價比咧我就覺得麻麻啦。另外同埋我哋坐喺出邊就好鬼死多蚊，建議如果真係嚟嘅話咧就坐裏面好啲啦。臨走前咧阿茄汁仲要話on the go咧整多杯蜜雪冰城飲下添啊。好啦，今集又係咁多，下集見，拜拜。